最心中那意思，活着為自願盡力嘗試，能重新溫暖他人，一息光不滅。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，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，情用一生去周旋，一天終如願。看着旁人像作祟，為舊事盡力探，哪管你是誰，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，你偶爾錯走，失去方向跌倒，志氣眼光使你走更闊的路。這世界國度哪會有句號？決意去勇闖，不理多遠也好。你那結果只靠一個你鋪路。誰和誰來得早，也看過那場路。你為何付出心裏知？我覓尋夢裏的路線，奮力來活出真意思。你做咩啊？夠啦，唐志高，分咗手就分咗手噶啦，你可唔可以成熟啲啊？咩都講清楚晒噶啦。我唔信兩個人之間嘅感情一下子話冇就冇。阿榮，俾一次機會我。志高，你唔好咁啦，我唔想連朋友都冇得做啊。榮，同太，唔阻你哋嘛？唔阻。其實我想嚟揾你㗎。咩事啊？有間纖體公司想揾我做 image girl，咁我想問你意見，點知我撞到係志高。你出去廳度等我，我就入嚟啦。好啊。我都拍過拖，感情嘅嘢唔係你話放低就可以放得低嘅。頭先佢走嘅時候，連眼尾都冇望我一眼，睇怕我唔放低都唔得。將來你飛黃騰達，有權有勢，好過10倍嘅女仔排住隊嚟揾你啊！到時你就會覺得而家嘅你係傻仔嚟嘅。啱嘅，男人應該要以事業為重。同睇你仲有嘢傾，我唔阻你，我出去睇下咯。嗯。同太。間纖體公司俾你條件好唔好啊？其實份約都幾好㗎，只不過想穩陣啲，問下你意見啫。合同嘅嘢，同山在行啲。同山教我打 golf 都俾人亂咁寫啦，我知道以後我要避忌下嘅。咁好啊，即管幫你睇睇。麻煩晒。太太，深茶。唔該。係咧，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志高嗰件事冇煩到你啊嘛。冇，其實而家呢個年代，大家好多選擇，離離合合，好平常嘅啫。講真啦，到而家我都唔係好了解志高㗎。同太啊，佢幫你咁耐，你覺得志高份人係點㗎？志高聰明又肯搏，做事有分寸，又有事業心。而家好少呢啲男仔嘅。估唔到志高都幾得老闆娘歡心喎。我幾讚佢都冇用啊！呢啲係你兩個人嘅事，我唔方便俾咁多意見。如果你唔係咁中意佢嘅話，我諗你唔好俾咁多幻想佢，唔係盞得佢痛苦。都係嘅。我都好有正義感㗎。其實我係，喂。咁講翻你頭先講緊嗰個秘密先。我都係唔講住啦，保持神秘感。呢個太成熟啦，唔啱我嘅。都唔賣俾你嘅。我送條呔俾老闆，有咩問題啊？如果嗰條呔你係買俾童生嘅，咁啊嗰日你喺鋪貼唔同我講。如果男朋友咩都要知，咩都要管咧 ，sorry 喎，呢啲咁嘅男朋友我唔中意。嚟緊嘅日子我會好忙，冇乜時間去打理呢啲權狀，該你攞走，唔送。冰姐話咧，當初咧收到呢隻蛋啊，見到啲字咧，仲感
動到眼濕濕添啊！你做咩啊？夠啦，唐志高，分咗手就分咗手㗎啦，你可唔可以成熟啲啊？咩都講清楚晒㗎啦！咩都冇，志高。你識講？呢邊啊？張 Sir，周浩陽，今次行動總指揮官。張 Sir 你好。唐志高先生係我哋今次行動嘅線人。阿 Wing 唔使介紹啦，之前喺電話度同你提過，佢係加拿大警方派嚟香港臥底警察，目的係混入同家，搜集佢哋犯罪證據。不如我坐低先啦。其實今次咧全靠志高估計正確，我哋先至知道阿 Wing 原來就係 Madam Choi，而且佢調查緊嘅亦都同我哋同一個目標，就係同家。其實加拿大警方一早已經將童展龍鎖定為目標人物，佢涉嫌同多宗軍火案有關，係當地華人社團嘅軍火分銷商。童展龍佢冇錯，我哋發現宋金枝就只係一個聯絡嘅單位，而幕後嘅真正主謀係童展龍。有消息話之前喺紐約發生嘅黑幫仇殺案，童展龍亦都好似有關。佢之前嚟咗香港就係會合其他嘅分銷商同埋新嘅軍火供應商開會。不過詳細嘅內情，我哋而家仲追查緊。上次你話返加拿大幫你爹哋慶祝生日，其實你去咗美國查童展龍。既然大家目標一致嘅，我會希望加拿大警方可以同香港方面衷誠合作，互通消息。Of course， 我已經同上頭聯絡過，我哋會盡量同香港嘅警方配合今次嘅行動。不過我哋今次嘅目標唔單止經營外圍咁簡單，亦都會涉及到軍火買賣。但係志高從來未受過專業嘅訓練，為咗安全起見，我希望由而家開始停止佢參與一切嘅行動。唔得，我唔可以而家抽身㗎。行到呢一步啦，如果我而家忽然間抽身嘅話，以佢哋咁小心嘅處事作風，佢哋一定會懷疑。我驚到時會影響咗大局。但係我明你擔心乜嘢，我咁辛苦先至得到宋金枝嘅信任，我唔想白費大家嘅心血，而且我真係好想揾出殺死阿明嘅兇手。童展龍同埋宋金枝佢哋係罪有應得，我真係好想出一分力，親手將佢哋繩之於法。佢喺加拿大一出學堂就做咗臥底。我識阿明嘅時候，你都冇透露過我身份。破咗當地一個犯罪社團之後，就請咗長假翻咗嚟香港。我冇諗過我會再撞翻你。其實我冇理由諗唔到，由你嗰一次話有個秘密想同我講，到後來你要同我分手，冇理由諗唔到你其實有苦衷。我冇辦法避免令你唔開心。我翻嚟嘅時候，我想同你分手，但係又怕惹人私刑，所以唔好怪我利用咗你。我明嘅，有咁重要嘅任務喺身，係唔可以隨便將個真相講出嚟㗎。如果唔係我見到你想擺嘢落去宋金枝部電腦度，我都唔知你係幫警方做嘢嘅。我知道你好緊張我，驚我有危險。童展龍同宋金枝呢兩個人唔容易應付㗎。我雖然唔係警察，但係我都知道維護法紀、伸張正義係一個好市民嘅責任。
騎馬拍拖本來係一件唔錯嘅事嚟嘅，不過咩啊？你唔係話好耐冇騎馬嘅咩？拍拖係兩個人嘅事嚟噶嘛，而家多咗兩隻馬就硬係好似多咗兩個電燈膽咁。哦，咁好彩高哥冇嚟啫，如果唔係，咪又多隻電燈膽咯。如果佢嚟啊，我一手就拍落佢馬屁屁度啊，等隻馬拋佢出去。啊，拍馬屁啊，唔係幾好喎。咁我同志高咁好兄弟，拍下佢馬屁有乜所謂啫？不過講時講啦，我都好耐冇見阿志高咯。公司雖然忙啫，都唔使話禮拜六都唔收工㗎。講起高哥咧，你覺唔覺得佢近排好似有啲唔同啊？咁佢始終同阿 Wing 分咗手，會有啲影響㗎啦。但我今日咧 office 度聽到阿 May 佢哋話，高哥呢排炒股票，次次上落咧都70-80萬㗎。數目雖然唔細，但係可能志高投資有道，賺到都唔出奇咧。唔係咯，我都冇聽過佢話炒股票嘅。突然之間有啲咁大嘅轉變咧，我硬係覺得有啲唔妥啫。阿晴啊，不如打電話約阿志高今晚出嚟食飯，當面問清楚佢。好啊，唔使打啦。童太，我今日約你，你話唔得閒，就約咗童太打波啊？晴啊，有咩問題啊？下屬陪上司打波都係工作啫。我好欣賞志高嘅工作態度。每個人有每個人嘅工作方法。你可以喺利高拿爬得咁快，你一樣有你嘅辦法啫。童太，你咁樣講係咩意思啊？你唔好以為自己好有料啊！同山拜你就係睇在阿朗份上，天馬行空嗰條 line 係阿朗一手一腳自己度出嚟嘅，你未夠班。童太啊，唔好為咗呢啲人勞氣啊！阿晴，算啦。有啲嘢唔係話算就算嘅，你搞到朗咁，呢筆數我慢慢先同你計。你唔好恃住自己姓童嘅，就踩住阿朗上。有我喺度一日，你諗都唔使諗。呢個係你嘅諗法，我冇啊。童太，冇必要同呢啲人講咁多嘢。換衫先。門口等啊！志高，點啊？到底發生咩事？頭先嗰個唔似係我識嗰個唐志高喎。點解你會變成咁㗎？究竟童家俾咗啲咩嚟啊 ？Sorry， 其實我都唔想俾你睇到我咁嘅樣，但我只不過係一名普通嘅打工仔啫。有邊個唔想上位先？有邊個唔想老細睇住自己先？我唔做柴仔，大班人爭住做。你真係咁諗？阿俊，你一出世係有錢仔，冇負擔冇壓力。你知唔知道要養家為前途打算係幾咁辛苦？我唔想再好似你哋咁樣柴娃娃過日子，我淨係想要一個好嘅前途。點解啊？點解你會變成咁㗎？係啊，我係變咗，不過係變聰明咗。適者生存呢4個字，我而家好清楚。唐志高，你晴啊，佢呢啲人咁聰明，我哋啲蠢人永遠都唔會明佢諗咩㗎。你中意點諗就點諗啦。我要去換衫，童太等緊我。掛住我，都有掛住你先得㗎。睇下你仲點揾到我？喂，係，佢行開咗喎。好啊，我不如話你知。拜拜。Johnny 啊，啲人呢？嘉怡。Susan 你去邊度啊？Rita 叫咗去揾料啊。Rita 咪調咗去幫阿程手咯。係，但係佢哋做踢晒腳啊嘛。Rita，咩事啊，嘉怡？點解你叫 Susan 做嘢唔問過我㗎 Rita， 乜你要揾 Susan 幫手嚟咩 ？Sorry 啊，我今日趕住要交 draft 俾童生，咁 Susan 出開去，我咪順便叫佢幫手咯。唔好意思啊，嘉怡，你知我哋人手唔係好夠，咁啲嘢又趕喎。你忙我都忙㗎咋，
而家咪出咗 memo，除咗天馬行空條拉，咩都唔使理啊！點解你唔問過我，就攞我啲人用啊 ？Sorry 啊，嘉怡啊，其實好小事啫。對於我嚟講，並唔係一件小事。唔該，你同我即刻 call Susan 翻嚟。行啦，仲唔行？嘉怡啊，其實你唔需要發咁大脾氣㗎。唔通佢哋做錯，我咩聲都唔出啊！我身為 department head， 下屬做錯嘢，我梗係要教啦。你兩個做咩咁嘈啊？同一組嘅人，使唔使因為人手問題嘈成咁啊？俾其他部門人見到，你話幾難睇啊？而家我哋部門人手已經好緊，我身為 department head， 更加要清楚部門嘅人手分配啦。好，既然人手係咁大嘅問題，咁咪請多幾個人咯 ，OK？ 我諗住撥埋 Susan 去天馬行空 design， 你留多幾個位俾新 staff 啦。姑丈啊，我驚同一時間咁多新人，佢哋未必 follow 到喎，到時會拖慢我工作上面嘅進度喎。阿晴嘅經驗唔夠你多，我諗住俾啲熟手 designer 跟佢，我咪放心啲。你係部門主管，訓練新人係你嘅責任，咁暫時辛苦啲咯。係咁，解唔解決到你哋問題啊？咁好，冇嘢出翻去先啊！啊，阿晴，你留低。哦。坐。同生揾到咩事啊？係啦。阿俊最近點啊？佢幾好啊，診所等緊新嘅儀器嚟。有冇咩需要幫手啊？我諗都冇啦，佢自己搞得掂嘅。啊，唔好意思。喂？啊，鄧雍啊？啊，今晚啊？唔得啦，一早應承咗老婆同佢去波啊！唔得，最早都11點幾啊，邊有咁好精力啊？第晚啦。喂，喂，阿俊，點啊晴？不如今晚咧唔好食泰國菜咯。咁你想食咩啊？我想帶你去笪地方探一個人啊。探邊個？阿朗啊。阿宋小姐，阿 Vincent 話想見下你喎。得啦，你話我趕緊設計圖，好忙唔得閒啊。哦，好啊。Ben 啊，都係唔好啦，你同佢講，話冇見過我。哦，我冇睇。表小姐，俊少嚟咗。嘉怡，你哋會嚟嘅？我哋嚟探阿朗㗎。我聽到童生講電話咧，佢話今晚會去個波，11點幾先翻喎。所以咪抽少少時間嚟探阿朗。係咩？我冇聽姑媽姑丈講過，仲以為佢哋好快會翻嚟添。不過其實咧，佢哋唔喺度，我好想即係揾你哋，但又驚佢突然間翻嚟。唔緊要啦，反正而家嚟咗啦。朗表哥見到你哋咧，一定好開心㗎，跟我嚟啊！朗表哥。誒，蘇小姐。阿 Ben 啊，呢度等我嚟得㗎啦，你去休息陣啦。哦，咁好啦。朗表哥啊，你估下邊個嚟咗？阿朗。阿朗。俊。掛住你哋。我都掛住你嘅。診所點啊？差唔多啦，我諗遲下就可以開張。你精神好好喎。係啊，朗表哥嘅情況咧真係好咗好多。好多嘢想同你傾。傾咩都得，不過我驚你攰喎。咪係咯，俊表哥又唔係唔再嚟，陣間啊大病咗就冇啦。你好。長氣啊嘛，嗱，乖乖地聽話啦。醫生咧話要你有充分嘅休息㗎。有啲嘢咧，我唔知應唔應該問咧嗬。你唔使問啦，你估得啱。咁即係咩啊？都係女仔心水清啲嘅啦。嘉怡同阿朗拍拖啊！真㗎？見到你哋咁咧，真係好戥你哋開心啊！唔使用部電腦啊，都知道你而家想講咩啦。好幸福啊嘛！爹，知。
出嚟係想勸我留低，又或者叫我翻嚟高拿嘅，我諗我哋冇需要坐喺度傾，因為我答案依然都係一樣。我做事從來唔中意死纏爛打、監人奶後。我係唔舒服先早咗翻嚟，我真係諗唔到會見到你。估唔到你要等我唔響度嗰陣時先嚟探阿郎。乜你真係咁唔想見到我咩？我都係長話短説啦。對你，我已經唔抱任何期望。你但可以放心過你想過嘅生活，做你想做嘅事。事到如今，唔到我唔承認，我同你只有父子嘅血緣。至於關係，就好似依家我同你嘅距離咁。唉，人老啦，好多事想做，好多地方想去，先至知道自己有心無力。如果你對我係咁避忌嘅，下次你想見阿郎，但係可以同我開聲講，我會識得迴避嘅，甚至可以叫埋你伯娘出埋街嚟配合。你冇需要咁做，係需要嘅。我已經冇咗你呢個親生仔，我實在唔想阿郎冇埋你呢個好大佬。Sorry， 我真係好攰，我想上去唞一陣。你阿伯娘佢冇咁早翻嚟啊，你可以放心同阿郎傾耐啲，唔阻你哋。表小姐，早晨。早晨，姑媽早晨。早晨。寶姐啊，我想要個耳摩麥皮。好啊。咦，姑丈呢？今日假期咁早出咗去啊？你姑丈話唔舒服，仲喺度瞓緊覺。尋晚佢已經話頭赤赤㗎啦，所以咪早咗翻嚟咯。乜姑丈真係唔舒服咩？尋晚我見到袁俊表哥有傾有講，仲好開心㗎。乜阿俊尋晚嚟過咩？乜姑丈冇話俾你知咩？我諗應該唔係姑丈嘅意思，一定係阿晴佢叫姑丈冇話俾你知嘅，係佢約姑丈翻嚟見俊表哥㗎。唔怪之我尋晚話陪佢翻嚟，佢話唔使啊。呢個情真係唔簡單啊！咁識得把握機會嘅。知唔知你哋講咩？俊表哥拉咗姑丈出廳，本來想跟埋出去聽我哋講咩嘅，但係俾阿晴纏住走唔開。睇阿晴好似好單純咁，原來佢啲手段咁厲害。姑媽，你打算點啊？佢哋恃住有你姑丈撐腰，搞乜嘢我都理唔到。但係我睺住姑媽你一擰轉背，再做埋咁多小動作，成功咗一次，個膽就越嚟越大。我真係好擔心佢哋會越做越過分。唔好再講啦。燕窩麥皮啊，表小姐。我又睇下落。我唔食啦。姑媽，都係我唔好，我唔係有心搞到你唔開心嘅。關你事。爛咗少少啫，應該唔好過眼嘅。咩事啊？宋太、宋小姐，冇頭先 Vincent 咧叫我攞個公仔俾佢睇，咁發覺個邊咧有少少崩咗，可能工人抹嘢時唔小心。崩咗少少啫喎，唔認真睇真係睇唔出喎。對唔住，你送嘅。正一傻豬嚟嘅，都唔係你嘅錯。你睇下對公仔有冇事？不如咁啊，我用啲最幼嘅砂紙將佢磨翻滑，咁咪得咯。得咩？梗係得啦。乜你唔記得我讀書嗰陣勞作呢一科最叻嘅咩？你呢個仔啊，係嘉怡先氹得你開心嘅啫。我呢個媽咪啊，冇你符。
咁嘅爛鬼公仔當寶，黐！抵得你耐啊，人都黐啦，嘥晒我時間。Hello， 我係啊，好啊，我而家即刻嚟啊！點啊？咩事啊？頭先福利官打電話嚟，佢話爹哋唔得啦，而家即刻要我哋去醫院啊！可能係啲人講嘢誇大咗啫，小事嚟嘅。鐵板神算個金元係大苦大鬼命，中年運係差啲，係小災小劫嚟嘅啫，過得到㗎。爹哋佢咧人中好長㗎，應該會好長命㗎。咁咪係咯，我哋有錢啊嘛，我哋揾個最好嘅醫生嚟醫佢，一定好㗎。阿元，爹哋，阿姐嚟咗，呢件點啊？我唔得噶啦。你唔會唔得噶，你唔好丟低阿姐唔理啊，你要撐住啊！家姐，你可唔可以應承我一件事？你講啊！我合埋眼之後，你要好好睇住我個女。爹哋，我呢世人咩都冇，淨係得一粒淚。你爭我嗰啲嘢，可唔可以還翻晒俾我個女？爹哋啊！我應承你，有我一日，我唔會俾家兒受苦嘅。嘉怡，爹哋，我喺度啊，爹哋。爹哋走咗之後，你要好好照顧自己。爹哋，你冇咁講啊，爹哋。爹哋，其實好想出翻嚟之後，可以食到你。我哋冇整俾你食㗎。親手整嘅蛋糕。我會整俾你食㗎。而家冇機會。爹哋，醫生啊！你坐先。點啊，醫生？醫院同埋懲教署嗰邊嘅手續，我已經全部辦妥晒。而家最緊要嘅就係做好金元嘅身後事。宋生嘅喪禮，我一定會辦得妥妥當當。同生同太，你哋放心。金元嘅喪事，我想低調處理。始終我登過報紙，同佢脫離關係。如果依家同佢大搞，我驚啲記者舊事重提，好難向啲股東交代。你怕同啲股東交代，咁你又唔怕要同我交代？我知你為咗金元好傷心，但係凡事以大局為重啊嘛。大局？邊度嘅大局？利高拿嘅生意，定係你童子龍嘅聲譽啊？你要我顧咁多嘢，你冇諗過我嘅感受啊？今次你嗰個我細佬嚟㗎，你舅仔啊！喺入邊坐緊時，你叫我低調，搞到我探監要偷偷摸摸。而家人死咗啦，你又要我低調，係咪要我求求其其揾咗隻捲埋去就算數啊？我知你而家心情唔好，不如等你冷靜啲，遲啲先傾啦。遲啲？而家死人啊，落葬有得遲嘅咩？
如果當初我知道金源有入冇出嘅，我就算傾家蕩產，我都唔會俾佢入去。如果連今次都唔搞得好好睇睇嘅，我點做人阿姐啊？我唔會用童家嘅名義嘅。咁好啊，就用宋家名義啊！你出唔出席由得你。你係要一意孤行嘅話，你要點搞就點搞，我唔會俾任何意見。姑媽，由得佢啦，幫金源風光大狀，我勢在必行。如果咁都做唔到嘅，我就對唔住金源。估唔到宋金源生前壞事做盡，喺死後終於都可以幫警方做翻一件好事。宋金枝完全唔理佢老公嘅面色有幾咁難睇，都要我將今次喪禮咧搞得好好睇睇。男人心腸始終都比女人硬。佢哋兩公婆為咗呢一件事，就算有外人喺度，都擺晒上面。大家可以諗到，如果佢哋閂埋房門嘅時候，關係有幾咁惡劣。既然宋金源幫我哋開咗個頭，搞到佢哋意見分歧，咁我哋就冇俾佢停，要佢哋繼續內訌落去。佢哋越唔信任對方，就會越依賴身邊嘅人。我哋就可以乘虛而入，搜集佢哋嘅罪證。要分發兩夫妻嘅感情，最好嘅方法就係同床異夢。先生啊，徐小姐嚟咗，而家喺大廳啊。洪生啊，得唔得閒見我呢個閒人啊？得㗎啦，你翻出去做嘢啦。哦。你飲酒嚟？啱啱同佢簽睇公司傾咗個廣告，咁佢嫌我未夠瘦，要我再減喎。但我已經冇食晏晝，陪佢哋飲幾杯紅酒，每日晾住個肚，咪有少少上頭咯。乜你傾咗個簽睇廣告咩？傾緊未簽，我其實份約俾咗佢同太㗎，佢唔喺度話，我仲未問佢意見㗎。以前你傾 job 都會先嚟問我點睇㗎，點解今次冇啊？人言可畏，我費事有啲記者亂咁寫啊嘛。咁我問阿童太，即係問你，如果童太有咩事，佢都會同你商量嘅。兩夫妻唔係樣樣嘢大家都有共識嘅。你哋唔係真係因為我而有嘢啊？關你事，係金枝嘅細佬啫。童太啊，其實你都唔需要樣樣嘢親力親為啊，有啲咩嘅我幫你打點咪得咯。金源生前，我呢個做家姐都冇好地為做過啲乜嘢，而家做得咪做咯，算盡最後一點心意咯。我諗宋生無論去到邊度，都會心領。呢排要你陪住我頻頻撲撲，唔該晒喎。童太，你唔好同我客氣。其實之前你已經幫我唔少，我同我自己講過，只要童太有用得着我嘅地方，我一定會盡力而為。童太整緊呢個親細佬，今次嘅事對佢嘅打擊一定好大啊！不過有時做人都要面對現實嘅。如果為咗一個過咗身嘅人而令到身邊嘅人難受，咁樣值得咩？如果今次識得好似你咁諗，我就唔使咁煩啦。佢點諗，恕我幫唔到，或者我可以幫到嘅就陪你飲多2杯啊！好，飲。呢排咁多嘢做，都冇乜同阿朗傾過偈。阿朗佢明白嘅，佢都想你休息多啲㗎。冇晒酒添，我幫你斟啦。好啊。今次你搞錯啦！睇怕搞錯嗰係你，冇諗過我咁早翻嚟啊！都係我唔好，我見童生因為宋生過身件事而心煩，所以陪佢飲酒。點知我飲大咗，有時唔小心跣腳。你唔使解釋啦，你嘅大話我唔會信嘅。我哋童家唔歡迎你，即刻同我扯。阿 Wing 係我客人，你唔好太過分喎。扯！到聽我頭先，我遲啲先解釋俾童太聽。Wing， 你信唔信都好，我再講多次，我同阿 Wing 真係冇嘢。阿童太，我都係遲啲先嚟睇下朗，有幫我走先。志高，
金源嘅喪事就拜託你啦，有咁風光就同我搞得咁風光。知道。你咁做，擺明同我作對啫。唔知邊個同邊個作對咧？上次你俾雜誌影相，我已經叫你小心啲，唔好招人話柄，少啲同嗰個女人來往。你唔聽不特止，仲玩到翻嚟屋企。阿 Wing 單嘢係一件事，我同你講過，低調處理金源嘅喪事係另外一件事。由始至終，邊個將邊個説話當耳邊風啊？而家係你做錯嘢，倒翻轉頭嚟鬧我。一向以嚟，你都自把自為，有冇幫我諗過啊？我話俾你聽，金源嘅事由而家開始同你冇啦冇啦，我嘅事都一樣。太太啊，嗰啲吉儀啊、金銀衣紙已經準備好晒㗎啦。今朝一早啊，唐生拎晒過去靈堂。一陣間行開行埋，你睇住阿朗，有咩事打話俾我哋。知道啦，太太。差唔多㗎啦。哦。姑丈早晨。早晨，我今日約咗個大客仔同佢喺出邊食早餐，你慢慢啦。唔紅嗰條胎點唔流？走啦！嘉怡，點解你翻嚟嘅？今日唔係送生佢上山咩？今朝嘅嘢已經搞掂晒。嘉怡，尋日個花牌你收到啊？收到，你有心。其實咧，我哋都想去高個工㗎，但係同生之前登晒報紙，今次佢又唔出席，我哋做伙計又唔知去咪好，希望你唔好介意啊。我明嘅。嘉怡，乜你翻嚟嘅？係咯，其實呢咁嘅日子咧，你唔翻工冇人會怪你㗎。不如攞幾日假休息下。新一季有2個 project，你緊要同人傾啊！放心，我應付得你嘅。嗰2個 project， 唐生啱啱叫我交個 file 俾佢，佢話會交俾阿程科路嘅喎。姑丈，咦，嘉怡，你點解會翻嚟嘅？我聽 Johnny 話，你將我跟開嗰2個 project 交咗俾阿晴，係咪真㗎？係啊，啲嘢交俾阿晴跟啦，你唔使理㗎啦。我預咗放你1個禮拜大假，你翻去唞下啦。我冇嘢喎，爹哋今朝已經上咗山啦，我根本就唔需要放假。嗰2個 project 我跟翻得㗎啦，個 file 俾翻我。就憑你呢個動作，我就覺得你絕對要放假休息。公司嘢你唔使理，阿晴搞得掂。佢只不過搞掂俊表哥啫，唔代表佢本事大過我啊！點解你要信佢唔信我啊？我信你唔止叻，仲係孝順女添。淨係呢一點，你係絕對有理由去放假休息。我知道姑丈你唔中意爹哋，但係佢還佢，我還我啊！點解你咁對我啊？開口埋口就係為我好，其實就想借呢次機會削我權，嚟討俊表哥中意嘅欣向情。嘉怡，有人心情唔好嘅時候，諗嘢就會負面，就會偏差。我唔怪你，等你冷靜啲，我先傾啦。我而家好冷靜啊！由始至終睇嘢負面、有偏差嘅人係你啊！你睇唔起爹哋，睇唔起我。不過無論點都好，佢而家已經死咗啦，乜嘢嘢都應該一筆勾銷啦。話晒啊，佢都係你個舅仔，點解你抽少啲時間出席個喪禮都唔得啊？你以為唔出席，啲人就會話你顧全大局、公私分明咩？啲人只會話你無情無義、天細心腸咋。夠啦！一個人唔係一句傷心就可以大晒㗎。我對你嘅容忍係有限度㗎。呢度係公司唔係屋企。如果你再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，你就唔好翻嚟。如果選擇自己出去，個頭我叫你拗，任你揀啦。
酒消愁唔係辦法嚟㗎。你嚟做咩啊？示威？係咪想嚟睇下我幾失敗啊？陣間你去食飯，可以食得開胃啲啦。你飲咗好多。咁又點啊？我而家放咗工，中意做咩做乜嘢，唔到你啊！嘉怡啊，其實大家都關心你㗎。關心我？關心我啲 job 咋嘛？你今日嘢都搶走晒啦，我乜都冇晒啦，你仲想嚟搶走乜嘢啊？嘉怡，你唔好亂諗啦。其實同生都係為你着想，啲 project 係我幫你暫時跟住先嘅咋。等你放完假翻嚟就交翻晒俾你。呢個時間咧，你真係需要唞下㗎。唞？你而家我想去早啲唞啦。你而家巴閉啦，有俊表哥同你撐腰，姑丈又咁睇你，你望到啦。你終於可以過到我頭，做我頭啦。嘉怡，你真係飲多咗啦。你要唔要食啲嘢？我同你食啲嘢啊，不如。我嘅事唔關你事。其實每個至親嘅心情，我都好明白㗎。我哥哥唔喺度，我都好難受。收聲啊！唔好再提你嘅衰大佬啊！我爹哋喺基流病房入面死嘅。如果唔係你嘅衰大佬，我爹哋使乜坐監？我爹哋之所以死，完全都係因為你姓殷嘅害佢嘅。如果我爹哋而家睇到我要咁辛苦同你扮 friend， 我諗爹哋死唔眼閉啊！你講咩啊？咩扮 friend 啊？你冇腦就傻㗎！試問我點會同一個害我爹哋嘅人嘅妹做朋友啊？有腦諗得到啦！嘉怡，你知唔知自己講緊咩啊？你唔好再同我嚟一套，呢戲好屎，好姊妹。我而家想你死啊！你搶走咗我中意嘅俊表哥，我逼住要對個又癱又廢嘅朗表哥好。如果唔係我冇定企啊！你要黑我憎啊！你好討厭，正衰人，爛啊！同我爛啊！為着力追心中那意思，活着為志願盡力嘗試，能藏心溫暖他人，一息光不滅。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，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，情用一生去周旋，一天終如願。看着旁人像作祟，為舊事盡力探，哪管你是誰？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。